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去講心中理想，不會俗氣，猶如看得見晨曦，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情感有若行李，仍然沉重待我整理。不管有沒有機，給我體貼入微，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當世事再沒完美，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我哋係非常重視飛行安全，所以每次出發之前一定要做足準備功夫。首先要去到 dispatch 嗰度攞最新嘅天氣，睇下最新嘅 NOTAM， 跟住再考慮一下我哋原本訂立嘅 flight plan 有冇需要改變。今日我哋第一次學飛，首先咧就係要你哋熟悉點樣操控架飛機。操控係包括咗做所有嘅 pre-flight checks 啦，另外點樣 start 個 engine 啦，喺地面上面點樣 taxiing 啦，另外飛到上去之後點樣保持架飛機平飛、轉彎、爬升同埋下降嘅。你哋唔使咁緊張噃，初學飛呢個階段咧，我哋唔係要求你飛到好完美，只係要你感覺下架飛機嘅啫。就好似男仔同女仔拍拖，你都要講個感覺噶嘛，係咪？記住喺起飛之前咧，首先要檢查一下 aileron 同軚盤嘅連接，跟住 check 下夠唔夠電油。油缸咧係有機會滲水，可能你成支 sample 都係水嚟㗎，所以一定要聞一聞有冇電油味。OK 之後咧就去機尾 check 下操控啦，跟住 check 計油夠唔夠喎？計油唔夠，引擎可能會過熱㗎。搞掂之後咧就要親手摸一摸個螺旋槳，睇下有冇損壞。仲要啊 check 埋另一邊機翼㗎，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就可以開始飛行啦。Yankee Tango Charlie, Parafield Tower, you're clear to take off. Runway 21 left. 嗱，留意住啊！當飛機去到65 knots 嘅時候，就可以慢慢拉起機頭啦。Yankee Tango Oscar, cleared for takeoff. Runway 21 left. Control， 知唔知而家自己做緊咩啊？揸緊飛機啊 Sorry。OK Chris， 你第一次做降落咧，留心控制架飛機啊，對住 center line。Clear to land 03 left Yankee Hotel Hotel。唔使緊張。OK，hold 實個軚盤，慢慢再鬆，慢慢放個軚盤。OK 就得啦。OK，good。我特登俾你試下做 multi landing 嘅感受嘅，唔使灰心喎，個個學員都會經過呢個階段。如果你下次唔想蹬到自己內臟散晒嘅話咧，記住拉機頭嘅時候留意住個高度。明白。
點啊？今日大家都係第一次揸飛機，覺得自己表現點啊？第一次咧，梗會有啲烏龍嘢嘅。其實你哋都做得好好㗎啦。OK， 今日咧同大家講講 South Australia Parafield Airport 嘅4條跑道，包括咗有08左、08右、26右、26左、03左、03右、21右同埋21左。呢條跑道咧，大家要留意係用 left hand circuit。每句話講，當控制塔 clear 你 join left hand downwind for 21嘅話咧，你一定要將架飛機擺落嚟呢個 downwind leg 呢度，一路沿住呢條跑道飛到落嚟，再轉 base leg，然之後再轉 final 對住21落機。記住，唔好調轉方向飛。如果唔係咧，你就會飛咗對頭機㗎啦嚇。就算落錯咗，千祈唔好話我係你師傅。今日係咁先。你而家識得分跑道左同右㗎啦？識。Good， 咁你自己做 landing 啦。OK。Parafield Tower, Yankee Tango India, request downwind 03 left, full stop. Yankee Tango India, Parafield Tower, you are cleared to land, runway 03 left. Yankee Tango India, clear to land runway 03 left. Parafield Tower, Yankee Tango Foxtrot, downwind 21 left for full stop. 21 left. I have control. You have control. To join left downwind doesn't mean turn left. In fact, you have to turn right and join the crosswind leg. To join the circuit in the wrong direction will end up in a mid-air collision. That's very important. Okay. Please remember that. Uh-huh. Okay? Thank you. I'm sorry about that. Okay, that's not a problem. 兩本雜誌嚟㗎。多謝 Sam 哥。Sam 哥。哦，又話翻房休息，原來喺度收禮物。咩啊 ？Sam 哥翻咗嚟啊嘛，掛住窒我，仲唔叫阿哥，冇禮貌。阿 Mr. Tom， 順豐啊嘛。你已經係飛行學校嘅 cadet 嚟嘅，你應該知道 take off 同埋 landing 咧，逆風先至係最好。一般人講祝你一路順風，某程度係唔正確。得，咁嗌翻你做阿哥啦。而家唔係上緊堂，你就唔好教緊課咁啦，唔該。係啦，我哋唔好上堂住，睇下有咩手信先。手信時間。係啊。手信1號係彈波。喂，多謝。不過咁啊，Sam哥，如果你今次咧翻香港，即係講我哋嘅表現講好啲，咁就真係最大手信啦，係咪先？係啦。哎呀，你又唔早啲講，我講咗㗎咯喎，你表現成點我就講成點㗎啫喎。所以我覺得都係實際啲好。我想問咧，係咪呢度全部食得嘅咧都係我嘅咧？你又中噃？食得嘅都係你。喂！我啲嘢好難買。其實呢啲嘢咧係舒怡買㗎，你應該多謝佢先啦。係咩？等我陣間 email 俾佢先。得多謝，一睇就知啊，佢冇咁細心啦。係啊，唔好咁講啦，Sam 哥同我哋拎咁多嘢都算係咁啦啩。至於我哋兩兄弟係咩禮物咧？你就係 game， 佢係 CD。係。但我分唔到邊係咪 game， 邊係咪 CD 噃。我哋自己分㗎，俾我得㗎，俾我得㗎。都玩有得食喎。Donald, there's someone looking for you. 單個。Donald， 咦，曬黑咗啲喎，睇嚟呢度唔錯啊！呢度好開心好玩㗎，最緊要係學到嘢。係咧，爹哋叫你嚟揾我㗎。萬生好關心你㗎，佢哋先嚟開會，原本咧就安排同埋萬太一齊嚟睇你嘅，點知臨時有啲事。生意緊要嘛，我知嘅。咁媽咪咧？萬太佢啲性格仲貪玩過我知啦嚇。最緊要咧見唔到爹哋，乜都得。萬生始終係你爹哋，你要面對佢㗎嘛。去使唔使學做生意啦？唔好講呢啲啦。萬生已經改變主意啦，佢咪要我跟佢翻去嘛？開心過就算啦，人始終要成長㗎嘛。咁佢唔可以成日乜都唔俾我揀㗎，要我點就點。你唔可以咁任性㗎。我喺度學到嘢。你爹哋認為你哋追女仔啊？
uncle 啊，你幫我勸下爹哋啦。總之我唔理，我要喺度讀到畢業先走噶。Donald，決定咗，你直接同你爹哋講啦。一次啊，一次咁多，你唔好勸下佢啊，嚟啦！喂，等啦，點啫？唉，又講嘢㗎啦！唉，乜鬼啊？話你兩句例牌㗎啦！喂，更何況隔住阿德 uncle 都唔放入獄啦，係咪啊？佢姐嚟先嚟開會，佢叫阿德 uncle 的我翻去跟佢學做生意喎。嚇？咁佢話俾2年 free 嚇？佢不嬲中意點就點㗎啦，佢有邊次問過我啫？喂，唔係喎，佢啊不嬲都咩講口齒嗰啲人嚟㗎喎。無奸不商啊！你有冇聽過啊？佢唔奸，又邊得你咁身光頸靚啊？聰少，好煩！煩乜鬼啊？你咪照直同佢講咯。而家做飛機師好失禮佢咩？係唔失禮啊！但係最慘會以為我哋呢度追女仔。佢又冇講錯噃。啊！你真係乜鬼啊！我而家有講錯嘢咩？喂，咁我喂，而家你係咪真係咁中意做飛機師先？啊，你啊！話俾你聽，如果師提而家要退學唔做飛機師啊，你會唔會繼續留喺度啊？仲有，如果佢要做一個幼稚園教師啊，你點啊？其實我都幾中意僆仔啊，我都可以做幼稚園教師嘅，做咩啫？你俾人激死！喂，如果你唔好再如果啦，好煩啊！點都要如果埋依句噶啦。如果你真係一心一意嚟追女嘅話咧，我會勸你翻去跟你老豆學做生意啦。啊，好似我嚟考嗰陣時，你唔係咁講嘅喎。我都係嚟到依度嘅時候先知道，要做一個好嘅飛機師係咁難㗎。如果你唔係一心一意中意飛嘅話，你無謂嘥時間啦。大家仲記唔記得上一次同大家講過，喺做任何花式飛行之前，一定要做一個 in-flight check， 就係 HASL check。今日再同你重溫，希望你哋會記得嚇。首先 H 咧就係代表 height， 即係高度。喺 Adelaide 呢度咧，容許你做花式飛行嘅高度就係3000尺至到4000尺之間。但係記住一定唔可以低過3000尺做花式飛行，因為萬一有咩出錯嘅話咧，控制唔到飛機嘅話咧，你有機會去到1500尺都仲未救到架機，咁你就違反咗航空法例㗎啦。跟住 A 字咧就係代表 airframe， 即係話你當時架飛機有冇落咗 flap 咧？係咪需要收翻起個 flap？ 如果飛機轆可以收得嘅話，有冇收起機轆？或者係重心點係咪喺安全範圍之內？呢樣嘢你哋都要搞清楚嚇。跟住到 security， 不如我問翻你啊，有冇人答到係乜嘢啊 ？Donald 係 check 下機艙裏邊有冇啲咩 loose item， 譬如係個機艙門有冇塞實啊，或者個 van 有冇鎖。最緊要係你安全帶啊，因為你倒轉飛嘅時候咧，真係會頂到頭㗎。跟住 engines 啦，邊個答到 ？Isaac。Engine 係要 check 下佢個油溫同埋油壓正唔正常嘅。Good。Location。Chris。location 即係咧要睇下嗰個範圍可唔可以飛花式飛行。講得啱。Look out。Right。Look out 即係要轉2個90度彎去 check 下做花式飛行嗰個範圍。Good。大家睇睇畫面啊。嗱，我哋咧係會用 Cap-10呢隻飛機嚟進行花式飛行嘅。咁呢度有好多關於 Cap-10嘅數據同埋一啲資料，大家一定要好熟悉，你先至可以有機會上呢架飛機度。嗱，呢一架咧就係我哋嘅花式機 Cap-10啦。提醒你哋嚇，第一次做花式飛行咧，你會覺得 G-force 嘅變化好大，一條條上落亦都會好高，你可能會唔慣想作嘔嘅。機上面有套袋㗎，上機之後咧擺喺自己就手嘅地方，明唔明白？ OK， 首先教大家做 pre-flight check 先。嗱，首先檢查機轆嘅時候，睇下 fairing 嗰啲螺絲有冇鬆到啦。然之後胎氣咧，如果多過4隻手指就夠啦。呢個咧就係 horizontal stabilizer， 我哋控制升降用嘅。Rudder 咧，因為呢一架美轆機啊，所以我哋成日有機會用到㗎。Adelaide Centre, Sierra Zulu Yankee, Cap-10 aerobatic training overhead Edinburgh, between 3,000 to 5,000 feet. 嗱，當個飛機升到去3000尺嘅時候咧，你可以開始做個 HASL check 㗎啦。如果冇問題嘅話，我哋會開始做不同嘅花式，會做 loop 啦。Right hand spin,
barrel roll、loop、inverted flight、aileron roll， 另一個 right hand spin 同埋 hammerhead。Donald， 係咪有啲覺得唔舒服啊？內容啊？好啦，翻嚟啦。OK。 Sierra Zulu Yankee, clear to land, 03 left, wind 330 at 15 knots. 側風15個啦，我靚翻。我想試下。I have control. Peace. I have control. 束手啊！Sorry 啊，邊執錯？唔需要解釋，我決定咗啦。罰2個星期咁耐，你知唔知你安全意識非常之差？揸飛機冇得試冇得搏㗎嘛！你自己個劇廳竟然服從命令，以後點同你 partner 溝通啊？除咗停飛2個禮拜之外，背熟所有 menu 同埋 operation procedure， 明唔明白？點啊？好晒未啊？應該冇事喎，咁差唔多。你咁嘅樣，你又做咩啊？好明顯係俾人省啦！我想 crosswind landing 啫，點解阿哥係都唔俾我試啫？你唔係啊嘛？你同你阿哥爭做 landing？喂，佢唔俾我試，點知我唔得啊？呢次真係作反啊！你真係，你咁加罰，又俾你阿哥罰啦嚇！呢樣嘢先最離譜啊！佢罰我2個禮拜，冇得飛啊！唉，你點啊？有冇事啊？唉，送起條收嘛！喂，係咪連我都唔幫啊？好，你又好嘢。咦 ，Isaac 一個人走咗去嘅，佢好大件事啊！你知唔知啊？知，但係今次唔抵幫啊嘛。我都係咁話。做咩你面青口唇白咁嘅？你有冇見暈見嘔啊？我冇事喎，頂得住。你咧？我都冇事啊。啊，不如咁啊，我睇睇 Isaac 穩陣啊，即係你兩個互相自己照顧下自己啦嚇。我陪你，我陪你。啊，走。點啊？有冇我扶你翻去啊？我想喺度坐下，吹下風咁舒服啲。其實你無謂搞到自己咁辛苦啊！唔辛苦啊，個個都係咁噶啦。我細個嗰陣時搭巴士啊，搭 van 仔咁都暈浪㗎，食暈浪丸咪冇事咯。你細個淨係坐靚車啫嘛，幾時搭過巴士到小巴？咩啫？我都搭過2、3次㗎。細個嗰陣時同我 Chris 2個人去玩搭巴士。玩？但係有啲嘢太嘥時間，就唔好玩啦。想講咩啊？我覺得你無端端咁，我唔想你因為我白白嘥時間喺你冇興趣嘅嘢上面咯。做飛機師真係比想像中要難好多。我真係有興趣，所以我下定咗決心，一定要捱落去。但係你，我覺得有啲無謂咯。你明唔明啊？我明啊，所以我決定咗，我要好努力咁樣同你一齊捱落去咯。咁但係你冇為自己嘅前途諗過嘅咩？你將來真係想做一個飛機師咩？跟住落去仲會好辛苦㗎，你值唔值得咁樣嘥時間？
講完啦，你吹風。點啊？轉嚟睇你啊！仲飛唔飛啊？未俾 Sita 打沉咩？喂，咁其實 Sita 講得好啱噶。嗱，你玩玩下，追下女仔，玩下就無妨啫。咁不如你搞好自己事業先，咁第時咪打俾女朋友咯，係咪？我唔準你扭曲 Sita 講嘢 ，OK？ 咁深層意義都係一樣嘅啫。既然你嘥咗時間喺度啦，咁不如認認真真學好佢啊！其實我好認真咁自己諗過，而家做嘅、而家學嘅嘢，我都發覺越嚟越唔憎，仲有啲中意添。我覺得我可以繼續做落去喎。咁咪好咯。嗱，你由討厭變到中意，咁你先會扯住佢噶嘛？你知你份人噶啦，不嬲都係咁噶。你講完啦嘛？講完啦，冇我事啦，我翻入去啦，唔理你啦。Mr. Ching 啊 ，Sam 哥同 Sita 今日都飛啊？係啊，佢哋飛咗上去先㗎啦。今日冇唔舒服啦嘛 ，good。幾好今次冇暈啦。梗係啦，我食咗運浪丸啊嘛。其實開頭嗰幾次咧，食藥打底冇問題嘅，但係我覺得始終唔可能咁樣長期落去，你要開始自己適應。嗯，知道。上面嘅 Donald 嚟嘅喎，對你幾好啊！飲杯！為我哋好快成為飛機師，再飲杯！再飲杯！但我唔敢諗到咁遠啊！其實咧，我都唔知自己係咪真係咁好彩嘅。頭先咧，阿 Tony 讚我話我飛。喂，Donald，咩啊？喂，不如咁啊，今日大家咁開心，你豪一豪佢啊！呢啲嘢你會問我嘅咩？不嬲你發版㗎，康樂組組長。啊，又係喎。喂，不如咁啊，大家今日咁開心，更何況晏晝又冇堂上，我哋去單攤食啲好嘢嚟。喂，好啊！半個鐘頭 ，action！ 半個鐘頭。做咩啊？我想話唔去啫嘛，我想翻房溫書啊。咁你唔去我都唔去啦。唔好，你去啦，我自己喺房溫啫嘛。咁我都自己喺房溫，但係佢哋過出晒去，咁我留喺度起碼有個照應嘛。咁是但你啦，我翻房先。好啦。咦？呢位咪就係唐奕峰同學，最衰冇得飛啊！唉，有得飛咁啊點啫？有得飛我梗係同你講頭先飛嗰啲嘢，你知唔知幾 high 嗰感覺？哇，簡直係正啊！不過我唔同你講。你淨係想同阿 Sita 講嘅啫。咁呢個固之然係啦，但係你想知道點解唔同你講？因為你樣衰啊，成面。你夠樣衰啦！你衰啲，唔好鬥啦呢啲。喂，你大佬啊，喺佢兩聲嘛，走得飛。行啦，諗啲。阿石。喂 ，Samuel，佛細佬，似乎你又重手咗喎。停飛2個禮拜，我驚佢追唔上課程啊！睇佢樣咧，正話好想同你道歉㗎，由得佢啦。唔罰得重，佢唔會記住。作為一個飛行員，安全係最緊要。講得啱，有道理。佢頭先個樣似過嚟同我道歉咩？你正話太 cool 啦，睇唔到咧。
笑。誒，你偷入去玩啊？你死啦！俾 Michael 見到你麻煩啦。你理得我啫？你係恨飛嘅，咁你咪認下低威同 Sam 哥講咯。喂，你冇亂咁唱啊！我先唔恨飛啊！你中意拗氣啊嘛，但係拗氣係冇用㗎。2個禮拜時間話短唔短，到時連我呢個飛得最差嘅人都好過你啦。時間咪咁樣嘥嘅喎，同埋最後人哋都係睇結果啫嘛，邊個理得你最後拗氣拗得幾叻啫？係咁咯。入嚟啊，門冇鎖啊！咩事啊？可唔可以俾我飛啊2個禮拜啦咩？況且你連書都背唔好。你而家問我啊，我背得晒，你可唔可以俾我飛翻啊？喺咩情況之下唔可以 landing？一定要 go around。跑道唔 key 啊，同埋同前機距離太近，或者我個人能力控制唔到嘅就係例如嚴重風切變啦。ASB 太高或者太低，同埋 tower 或者 intruder 叫我高落彎，我就會高落彎咯。好，我問多你一條問題。OK， 不如你問我唔同嘅機種嘅 power setting、operation limits 同埋 radio code， 我完全都知㗎。就呢幾樣。OK， 就 radio code 先啦。你揾我啊 Sita。咩事啊？笑咩啫？冇啊，我有啲嘢好開心，好想同你 share 咯。係咩？咩事咁開心啊？今日飛嗰陣時咧，Tony 讚我話做得好，因為呢一刻咧，我覺得我好有滿足感啊！至於呢份滿足感咧，其實我從來都冇試過有。由細到大咧，其實好多嘢我都冇自己話事權。但係到咗今日咧，我發覺我知道自己我揾到我要嘅係乜嘢。你係話你真真正正咁中意咗揸飛機啊？嗯，我除咗咧要好咁控制架飛機之外咧，我仲要掌握我自己前途。咁但係你爹哋點啊？我知佢點諗嘅，不過我而家揀呢條路都唔壞㗎。啊，只要我有信心，我好咁考完個試，我做一個出色有用嘅機師，咁我已經得啦嚇。我唔需要話做咩即係生意嗰啲㗎嘛，係咪？我開心你識咁樣諗。你會同我一齊行緊呢條路噃？咁做飛機師眼前淨係得呢條路啫嘛，我哋成班同學都會陪你一齊行㗎喎。你知我講咩嘅？無論做飛機師又好，衰到你又好啊嚇，我都會唔會放棄嘅，好有信心。成班同學都咁好，你個個都冇放棄喎。過完啦嘛，溫書啦。喂，早晨，早晨。喂，早晨啊，早晨，早晨。喂，早晨。魚挨石你可以飛啦咩？喂，真解石。哦，氹掂你阿哥咁話啦噃。梗係啦，嗱，你今日睇我表演啦。咁犀利！喂嘛，睇下點？睇下點？喂，既然齊人啦，不如行啦吧，好嗎？好啊。我但未見獅頭喎。嚟啦！早晨。咩唔舒服啊？我驚陣間真係唔舒服會飛唔到喎。你冇咩嘛？我明明仲有包雲浪丸㗎，而家揾唔到，唔知係咪跌咗添喎。喂，你仲要食呢啲嘢？你上咗癮啊？知啊，咁但係食咗安心啲啊嘛。你哋有冇人有雲浪丸啊？啊，就2粒。咦，你早講啊，唔該晒。都唔知你好彩定係唔好彩。唔理啊，食咗先算。你濕拖 check 好晒，應該冇問題。Good。Yankee Hotel Charlie, aboard takeoff. 做咩 abort take off 啊 ？AirSpeed 唔 work 喎。我哋要落去 check 下部機啦。不過頭先 check 個 Peter 冇塞㗎，可能有啲嘢睇唔到啦。其實咧做得好好啊！喺你 check 完之後咧，我擺咗嚿香口膠喺 Peter Tube 嗰度，考下你啫。OK，well done， 可以 taxi 翻去。All right。Janet, heading 270，冇問題啊。我表現點啊？想點啊？想入文兜下。
喺旁邊兜下啦。Thank you。好快你哋會過一個大關，要成為飛機師呢個先係第一步，就係要通過一個叫做 CPL 嘅試，亦即係 Commercial Pilot's License， 係你哋必須要嘅第一個牌。所以嚟緊大家會好辛苦，俾足心機，認真對待呢個試。Hands up！ 點啊？掂唔掂啊？我諗掂啩。誒，師太讀書不嬲都掂啦，呢筆試難唔到佢嘅。咁你咁講，即係話係讀死書啦。我師太話係讀死書喎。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得啦，我自己知自己事噶嘛。阿 Sir，考成點啊？我梗係冇問題啦，飛行士同筆試絕對難唔到我啊！最後檢討完畢未？你哋頭先考完嘅 CPL 嘅筆試，之後有個飛行士要考㗎，唔可以咁快鬆懈。知道咗。That's it。誒哥，你係咪約咗佢哋落去 downtown 度食飯？睇下點，咪又係食嗰啲嘢。有冇興趣食下住家飯？好，去邊度食啊？去 Vincent 屋企，佢爹哋媽咪請我哋食飯。但係我聽日有個試要考喎。你呢句説話係講俾自己聽，定係講俾我聽啊？咁你自己諗下啦。咁算唔算答咗你啊？咁你食唔食飯先得㗎？飯咧就一定要食嘅。咁行啦，行啊！後悔仲嚟得一次改變主意㗎？點解咁講啊？唔見你粒聲唔出，我以為你嫌我悶啊嘛。喂，我都有文靜內斂一面。其實同佢一齊仲衰啦！嗰當奴由朝到晚都纏住阿 Zita， 我個黐纏樣俾你見到都悶。其實我都想睇下你追女仔嗰陣個黐纏樣㗎噃，隔離 Airline 啲女仔水準唔差㗎。喂，我咩都睇住你頭㗎啦，做個模範樣俾我睇得唔得先？嚇？我唔係好教你講喎，忽然間嚇呢樣嘢，不嬲都係你專長喎。哎呀，媽咪叫我拎啲熱茶俾你哋飲啊！佢話啲茶葉咧係朋友喺福建帶翻嚟，好靚㗎喎。係啊，鐵觀音嚟㗎，好靚啊！試下啦。哇，好香喎！喂，爹哋，你又逼人睇阿哥結婚啲錄影帶啊？開心啲嘢一齊分享啊嘛！咦？喂，個錄影帶去咗邊呢？係咪喺房啊？你前晚先同媽咪睇完。係喎，我上去攞啊，坐陣啦。喂，Sam 哥，蘇娜咧係咪請空姐啊？呢啲 O 唔 OK 㗎？我覺得主要睇自己適唔適合咯。如果你覺得自己適合做呢份工啦，我覺得可以試下。嗯。喂，不如考機師做我師妹啊！揸飛機咁大責任，唔係你。其實唔淨止機師啦，做 crew 做任何嘢都要負上一定嘅責任。如果唔係，唔可能做好件事嘅。喂，你大佬咧幾時都有咁大佬嘅風範㗎？我反而羨慕你個咁 nice 個阿哥啦。有得睇啊，有得睇！啊 ，Sam 啊，有件嘢想揾你幫下手喎。咩事啊？嗱，呢本畫冊咧就阿 Bell 留低喺度嘅，你帶翻香港交俾佢啊。好啊。唔該你喎。唔好客氣咁。啊，有嘢睇都唔嗌我嚇！哎呀！食生果啊！等埋你啊！媽咪啊，你同爹哋成日睇餅帶唔悶嘅咩？唔悶。你睇下 Vincent 同阿 Bell 真係襯嘅啫，係啊。我覺得麻麻啦。我不過中意呢啲嘢咧，冇話襯唔襯嘅。梗係啊，仲使你講？
呢罐嘢速遞翻去都得㗎。咁人哋梗係緊張先叫我哋親自去拎㗎啦，搞到人哋唔好啊嘛。其實我怕你攞咗呢罐嘢，我驚你亂諗嘢。你講乜嘢啊？其實阿 Bell 同 Vincent 結婚嗰日咧，阿 Bell 嚟揾你講嗰啲嘢，我乜都聽到晒。Sorry， 我冇收啊。我之前見到你噏住個樣，擔心你咋哥。怪得見你有時古古怪怪咁啦。之前見到你好地地，但係你而家都冇嘢㗎。唔係所有嘢都過咗去啦，你唔好亂諗啊！真啊，亂真冇嘢。使唔使而家落車識個女仔去睇下？哇！呢啲冇用啊 ，Airline 嗰啲先係高級數啊嘛。咁所以咪留翻俾你咯。好嘛？喂，講真，你有冇興趣先？我有興趣，但係我都係諗住落車識嗰個算啦。嗰個得唔得啊？嗰個梗係幾好啦。原來你中意鬼妹嘅。我阿爸係咁嘅，成日俾人睇帶㗎。會再係咁落去啊？我驚冇人再過去探佢。咁你哋要搞啲新嘢㗎啦。搞新嘢？唔結得結婚啊？講咩啊你？唔關我事啊 ，Sam 講嘅。我意思係，你哋應該盡快生翻個 BB，等 Auntie Uncle 開心下。咦，都好喎，咁唔同你講啦，我要同我老婆去瞓啦。好玩啦！阿 Sam 啊，唔該晒你啊，幫我攞本畫冊翻嚟。冇問題啊，小事啫。唔係小事啊，佢好緊張㗎，你唔好整花添啊。喂，唔使理佢啊，總之唔該晒啊。下次傾啊。喂，你嗰邊開始忙㗎咯喎，我諗你要等班劇爹畢咗業你翻嚟，我哋先可以再傾㗎啦。唉，睇怕都要啦。Good night。好啊，拜。Dear 金仔 Uncle， 上次 OK 咗 CPL 嘅筆試，不過未識開心住啊，因為聽日仲要面對我最冇信心嘅飛行試。你都知道 CPL 呢個試係好重要噶啦，我真係有啲擔心啊。不過點都好，我都會一路撐落去，我會俾心機噶啦，你會支持我嘅係咪？唔講啦，我要休息啦，希望再 email 俾你嘅時候會有好消息啦，拜拜。喂，師弟搞咩咁耐唔見㗎？咪嚟緊咯！俾你嚇死啦！咁晚都唔出嚟。我啲暈浪丸食晒啊！食啲飛得咁好咧，使乜靠運動員啫？係咪？呢啲心理作用嚟嘅啫，唔使啦。總之唔好亂諗嘢，集中精神上機考試。總之我今日實衰硬啦。唉，你都冇事㗎啦，我一早換咗啲暈浪丸啊！你食嗰啲只不過係維他命丸嚟啫嘛。你有冇搞錯啊？咁點得㗎？我都係為你好嘅啫喎，你呢啲只不過係心癮嚟啫嘛。恐怖啲講句，呢啲係心魔，你都唔使靠佢都得啦。唔係喎，我覺得 Isaac 講得幾啱喎。但係你影響咗我今日考試嘅情緒啊，咁就係你唔啱。喂，我覺得師弟講得啱喎，咁你臨時臨急話俾人哋聽，會緊張㗎嘛。咁當我唔啱咯。考試！唔好緊張啦，冇事嘅，你都冇食運動丸咁耐啦，係咪？你俾我冷靜下啦。Yankee Tango Oscar, clear for takeoff, runway 21 left.死啦！你估我哋有冇人肥佬啊嗱？大吉利是過你嘅真係，唔使咁擔心喎，我覺得你一定掂㗎。Mr. Ching， 結果點啊？邊個肥啊？快啲講啦！我心臟咧就嚟 support 唔到㗎啦。
如果你體能咁弱嘅話咧，可能唔可以繼續訓練落去。我講笑嘅啫，冇問題冇問題。結果係大家要繼續辛苦落去。即係 all pass。都話咗你唔使靠啲丸仔㗎啦，點都係咁嘅樣㗎你。你好嘢。梗係啦，我都話你一定得㗎啦。我知啊，你都係啊，大家咁話。OK， 大家聽住，我哋傳統上咧有個習俗嘅，就係所有考到 CPL 嘅學生咧，我哋喺 Poolside 嗰度都會舉行一個 party 慶祝一下。祝你盡快翻去換件靚衫，去泳池邊參加 Poolside party。Zita, you've got mail. Oh, thanks. You're welcome. Thank you very much. Zita， 知你就嚟要考 CPL， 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我記咗一直帶喺身邊嘅平安符俾你，希望保佑你考試成功。記住，俾多啲信心自己，你得㗎，努力。做乜咁大殺氣啊？揾你算賬咯，你做咩整蠱我啊？小姐啊，第一我冇整蠱過你，而係想幫你。第二你已經證明到自己嘅能力啦，又唔使靠食藥都可以飛到啊，仲飛得好好添。你應該嚟多謝我先啱喎。咁如果我飛唔到咧，你負責？你呢個如果已經唔係事實啦，你仲想我點先？唔知點接你添。哦，你好嘢啊你，好心冇恐怖。咁我而家咪多謝你咯。你咁叫多謝啊？咁係你唔啱先噶嘛，我而家大方唔嬲你咋。我俾樣嘢你睇。咪平安符咯。係金盞佢啱寄嚟㗎，保佑我考試順利，幾靚啊！係你自己努力啫。咁都要佢有心先得㗎。佢話個符跟咗佢好多年㗎啦，係當年一個好朋友送俾佢嘅。我估呢個好朋友咧，一定係我媽咪啫。咁珍貴佢都送俾你？咁我係佢個女啊嘛。我睇咗你嗰陣時喺日本咁照顧我，我先唔嬲你咋。以後你唔好再呃我啦，如果唔係對你唔客氣啊。咁夠鐘㗎咯喎，去 party 㗎咯喎，仲企喺度做咩啊？係喎，唔生性。誒，唔好遲到啊！知啦。競技場如同宏大佈景，可惜我未盡情，無能為力高興。大家有冇試過搭飛機嘅時候，突然間感覺到架飛機搖晃不定呢？而當你望出窗外，你發現最接近嘅雲層可能係幾公里以外嘅。咁到底乜嘢令到架飛機搖晃嘅呢？其實係晴空湍流。湍流係由大氣不規則流動所引起嘅天氣現象，大多數會出現喺唔同嘅速度、方向、溫度相遇之處。晴空湍流不單止令到飛機搖晃不定，甚至會令到飛機短暫失控添。所以大家以後搭飛機嘅時候，最好有扣好安全帶，以免產生意外。常有一句説話，可聽得盡你的耳朵。我不愛，要送給我都一樣。